大家好，我係哥斯拉啦。Hello Hello，咁啦，咁今一堂咧就應該係第二堂第三堂啦。咁之前擺咗啲數據啦，擺咗幾堂喺出邊噶啦。咁點解我要擺呢幅開場嘅咧？就係因為呢一幅咧同後邊嗰張紙咧係一模一樣嘅。咁咧就早期我畫咗呢個櫻花啦，咁呢次咧都有櫻花嘅，但係嗰個櫻花係單薄，呢個雙托㗎。有好多櫻花咧咪好密質質嗰啲花瓣嘅，呢個咧係雙托嘅。咁後邊嘅咧呢一個咧就單托嘅，咁就畫得密密麻麻嘅咁啦。咁就嗱，今次咧呢一幅咧就因為上一堂咧已經畫咗起咗個底㗎啦。起咗個底嘅，咁睇唔睇到？嗱，呢一次咧就係一座釣魚廊啦，同埋啲櫻花係單托嘅，即係有啲係雙托，一個係單托。咁首先咧，我已經教咗識㗎啦。上一堂已經教點樣上兩堂教咗咧點樣繪呢個釣魚廊啦、櫻花樹啦咁咯。好啦，咁就首先。我已經教咗色㗎，教咗5隻色。啲釣魚廊咧係藍色嘅，有熒光嘅藍，有綠色咁樣。嗱，教晒色㗎啦，粉紅、黃色、藍色、天藍、淺藍，遲啲仲有深藍嘅咁樣。咁咧首先就咁樣啦，開始先。首先咧用粉紅色嚟繪呢個底嘅櫻花。咁因為個櫻花咧本身我之前已經畫咗少少嘅啦，畫咗少少喺個底嘅，上一堂有介紹嘅。咁呢啲點解要咁深色？當然係面頭嗰個效果就係突出嚟，咁底嗰啲咧慢慢漸漸咁淺色上去嘅。咁首先揾一支小羊毛嘅筆啦，咁咪染咗少少先。咁第一次咧係好淡嘅，好淡。咁咧，首先就要溝翻啲色。頭先我俾你睇嗰啲就開色，淡到望唔到咁滯嘅喎。嗱，睇唔睇到？呢個深少少，呢個淺嘅，再淺啲，睇唔睇到？好啦，上一次咧呢度畫咗一堆啦，呢度同呢度呢啲畫咗一堆啦，仲未畫嗰個樹幹同埋葉。咁咧葉都有㗎嚇，葉咧係通常喺樹嘅中間開頭嗰啲位，咁尾咧少少嘅啫咁啦。嗱，首先呢度已經有一堆㗎啦。咁呢度咧又有一堆嘅，咁我而家咧就話呢度一堆，呢度一堆咁樣咯。好，咁啊呢度一堆咁，本身呢個後邊都有嘅，咁我就咁啦，落筆咯喎，睇唔睇到有少少紅色咧？咁樣打圈，呢個係屬酸嚟㗎，一朵朵咁，你 feel 到一朵朵㗎，睇唔睇到？我用支咁樣打圈圓啲啊嘛，咁樣好，跟住再呢度有一朵朵，唔使袋密，仲有少少，我哋打底啫而家，咁樣好淡㗎，你唔覺㗎咋？但係當你畫得多嘅時候咧，咁你就 feel 到佢喺度㗎啦，咁樣回翻轉頭，咁樣，然後咧又再喺呢度側根。跟住到呢邊度喎，喺啲樹幹度，好淡咁，再喺呢度，係咪好快咧？覺得你自己試下啦，依個好簡單嘅咋。首先支筆咧就係點落去 ，hold 住支筆咧係直嘅，咁樣，嗱，睇唔睇到弧度？再喺度咁樣。咁樣直嘅支筆弧度，咁咪圓啲㗎啦。咁仲有咧，睇唔睇得咁樣弧度？因為我而家教呢個咧，其實已經有少少係基礎㗎啦，畫工筆嘅基礎㗎。咁咧，如果你想初完全唔識嘅咧，我遲啲咧會擺啲完全唔識嘅咁咯。嗱，咁樣呢度又有啲咁樣，
加翻筆啦，可以再加翻筆，再圓粒啲咁啊，咁啊，好，咁樣啦，睇唔睇到？好啦，好，咁樣啦，睇唔睇到？睇唔睇到個打影個底影？佢未乾㗎，咁再打落去咁咯喎，嗱，多啲都唔緊要。咁咧，你張紙嘅畫面咧係好豐富嘅，睇唔睇到？咁啊，好啦，跟住咧又再側根喎，直啲，直啲咧就圓啲嘅，因為我支係小毛啊，小狼毛嚟嘅。如果你想個花瓣大啲咧，就係用一支大狼毛，同個 size 係唔同㗎，睇唔睇到？咁樣，又再咁樣，嗱，睇唔睇到啊？點解要有啲鏤空咧？咁嗰啲係要畫枝同葉嘅咁咯。係咪？係咪？嗱，咁樣圓啲。如果你想佢圓啲咧，你就 hold 住佢耐啲喎。但係想塊葉細少少，好似嗱咁樣又得嘅噃，睇唔睇到？睇唔睇到啊？睇唔睇到？係嘛？少少嘅咋？跟住喺呢度，再加啲，再加落去咁樣咯。嗱，你唔覺嘅噃，乾咗有少少唔覺㗎係嘛？但係當你如果一幅畫咧，差唔多去到尾聲咧，你少少啲加落去咧，嗱，其實有少少喺度，我已經畫咗喺度㗎，咁樣咯，你就會望到少少嘅陰影㗎啦，咁咯。嗱，呢度我呢度唔畫㗎嚇，呢度都唔畫，因為有葉嘅，係葉嘅，咁呢度又畫少少咁咯。因為我底色係黃色嘛，好淡嘅粉紅，但係乾咗咧就有好淡嘅粉紅出現㗎啦，咁咯。有啲點解要畫兩粒咧？因為你花唔係全部向晒一個方向㗎嘛，有啲係就咁一單一托㗎啫嘛，有啲咁咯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又畫咗啲點咯喎，睇唔睇到？嗱，首先就係咁樣嘅，首先就一點啦，兩點，三點。4點，然後咧好輕輕咁樣，唔一定係圓㗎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到呢度啦，咁就呢度又可以看返呢度咁一點、2點、3點，呢度又有1點、2點、3點，咁樣，咁樣。點解呢啲花咧，淨係畫咗個托咧？我仲未畫個心啊，花心啊。咁個心咧就有陣時可能我要睇返究竟係夏天定春天咁樣，咁所以咧我就未點落去嘅，因為都未完成嘅呢朵花，因為再要咧喺呢度咁嗱睇到啊咁樣，咁樣，然之後推用支筆推開佢，咁咧朵花咧就越嚟越明顯嘅啦，咁樣啦呢度，睇唔睇到？又加呢度。推開佢，呢度用返同樣嗰個好淡色咁咯喎，但係已經個效果好唔同㗎啦吓，嗱，唔一定朵朵都要整㗎，呢個咁同呢個咁樣。所以特別深色㗎啦，會變咗。呢度唔整，係啦，呢個呢度咁。好啦，你見到有少少分別㗎啦，有啲深色㗎啦 ，feel 到，即係嗰個效果係好淡好淡咁進去嘅，嗱咁樣啦。
呢度又有少少咁啦。咁到呢度又有少少咁直啲咁樣落，係啦，有時仲咁樣直啲咁樣落，得唔得？睇唔睇到？好啦，呢個又係咁，呢個紙筆係你可以唔使轉張紙嘅喎，圓啲咁斜啲，係嘛？呢度同呢度。但係你嘅概念就一定要朵花係圓嘅咁樣咯。好啦，大概呢度咁樣咯喎，整咗就到呢邊啦。呢度又係咁，呢度底底睇唔睇到？呢度有少少㗎，就係嗰少少嘅咋，唔一定係好多㗎。咁樣，咁樣。你畫畫咧，通常你家庭主婦都係咁噶啦，係咪？冇聽音，因為我拍片我先唔聽音樂嘅啫，如果唔係我會聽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咧又有可以練下畫下，跟住咧又有自己嘅興趣、生活啊，應該話咁咯。咁啊，你覺得因為我拍片先至唔開音樂嘅啫，一路畫下畫，一路喺度聽下音樂咁。退休咧就有呢個好處啦。咁當然退休你都要有自己少少錢咁啦。好老實講，係咪先？咁我自己都儲到啲錢咁樣，而家嘅生活都 OK 嘅，係咪先咁咯？唉，就係咁啦。好，嗱畫咗啲啲咯噃，咁就等佢乾啦，完全等佢乾。好，跟住到隻雀啦。咁首先咧。雀咧，我唔畫字，畫咗棵樹啦，又係咁樣，用呢個咧就啡黃色嘅，咁咧我都係用翻黃色啦，係啦，深啲都唔緊要，因為棵樹唔係單單一種色嘅，係可以好多色嘅。好啦，咁樣啦，首先就係喺個底啫。少少，然後撥開佢，係咪睇我唔覺㗎？但係你少少地咁畫上去咧，就有個質感㗎啦，咁咯。好啦，到嗰個就係個雀仔啦，個藍色嗰個位，咁肚嗰度咧都要少少黃色嘅喎。咁樣，然之後圓圈到呢個位嘴位，唔知你哋睇唔睇到咧？不過我睇翻啲片係睇到嘅噃，好淡咁撥開佢。而家仲未畫毛啊嚇，係打咗個底，然之後先畫得個毛啊咁咯。呢度係個頸位嚟嘅，頸位嗰個位咧係零舍黃啲嘅，咁樣咯，仲有咁樣向上咁樣啦。中間呢個位咧又係黃色，佢肚係白色嘅啲毛，但係個底咧可以黃色咁咯。好啦，然之後到藍色啦，係天藍呢度。位咁樣嘅，散開佢，然後到呢個嘴位，天藍色，
到呢一度，喺個嘴位呢度又係天藍色嘅。就推開佢，然後到呢度，唔可以深㗎吓，因為咧你要逐層毛係描出嚟嘅。咁當然條尾咧都係黑色嘅，但係佢本身係藍色毛㗎嘛，呢隻尾嚟嘅，呢隻尾。好，咁樣，聽唔聽到啊？咁樣啦，到側跟隻翼啦，到呢個位。好，個頭位咯噃，個頭就唔同啦，個頭頂個位就深色啲嘅，就係深藍啦。撥開佢。好，個嘴咧唔畫字啦，因為嘴係黑色嘅，其實係深黑咯，係啦 ，OK， 得咗，好啦。咁而家咧就等佢乾啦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到呢個油晒色啦，樖樹就係畫咗個底啦，黃色啦。咁點解有重點㗎？我呢幅畫咧唔係好實色嘅，我唔似得油畫咁咧咁實嘅啲色。油畫咧好講陰影透感啊嗰啲，但係咧你睇得出咧一陣一陣咁加上去㗎嘛啲油畫，但我哋咧都係一陣一陣咁加上去，但係非常之淡嘅。你又見到，但係又覺得好薄㗎喎。我就係要畫呢個效果啦。咁呢個係屬酸嚟嘅。好啦，隻雀仔咧大概我都你描到出嚟有少少睇到出嚟㗎啦。我係好幼嗰啲筆嚟畫㗎嘛，睇唔睇到啊？咁樣好幼嘅。然後咧咁啊等佢乾啦，到啲花咧其實都乾到七七八八。我咪打咗個底粉紅嘅，而家咧就用翻深嗰個粉紅啦。你話嗰個邊，即係再加多1、2、3、4咁一路咁上嘅，咁樣啦。因為佢好淡色嘅啫，係啦。首先就染粉紅色先，呢個深，呢個淺嘅嚇，呢個係深嘅，咁呢個淺嘅。撥到支筆咧，差唔多好瘦啦，好瘦，即係唔會瘦到完全好幼啦。咁樣撥支之後，然後咧點一點呢個深色嘅少少，咁樣索咗啲嘞噃，然就喺呢度頭先畫過嗰啲位咧，咁樣喺呢度再加翻一啲，係啦。嗱啲字睇得清楚啲咯喎，睇唔睇到？圓啲嘅3塊，咁樣就喺呢度3塊。咦，覺得淡咗啲咯噃，咁就要點翻紅色嗰度，深紅啲啦，呢個位係嘛？睇唔睇到？有分別㗎。好，咁畫咗一塊咧，又覺得淺咗啲喎，又加翻落去咯，咁咯。嗱，首先又咁樣，然後咁樣，然後咁樣，再轉，係咪啦？係嘛？望唔望到？跟住咧
又係紅色嗰個位，再深啲個位喺側跟，再加落去。好啦，到呢個又係。咁樣個效果，又喺呢度，再加落去，咁啦，跟住再喺呢度，好。咁咧你就有少少漸變嘅嘞噃，好啦，又覺得淺得滯嘞喎，個筆頭就要整翻咧，索翻啲深色嗰個位，嗱一擠落就會索嘅啦，佢呢啲筆好鬼好嘅，嗱咁樣，咁樣。嗱，開始少少地嘅，少少嘅咋？嗱，呢度開始，嗱呢度一朵花噶嘛，你可以喺呢度深翻啲，咁樣，就可以咁樣，再深翻啲咁樣啦。然之後咧覺得淡啦，咁咪洗咗佢，再索個淡嗰度開始，成支筆索淡嘅。淡嘅意思係呢支筆嘅頭，呢個頭係淡嘅。然後咧就好似頭先咁啦，深嗰度深色啲嘅，索一索佢，然之後喺呢度開始啦，又呢個呢度有一塊花瓣一排㗎，不過可能嗰度睇唔到啫。嗱，咁樣又開始淡咯喎，跟住又咁樣咯，呢度畫一對，又咁樣。好，呢度少少嘅啫，好，呢度睇乾咗未先？乾啦，跟住又再喺呢度，索一索佢，嗱又淡咗喎，你覺得？咁你咪又索一索佢咯，咁樣。然之後咧，嗱，呢度可以畫一對㗎，呢度咁樣多咗唔緊要㗎喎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你可以葉嗰度可以打進質嘅，咁樣。咁呢度咧呢一堆咧就比較豐富啦。係咪覺得唔夠咧？唔緊要，即係呢個咧佢好深㗎嘛，一路咁彈出去嘅，唔緊要㗎。嗱，有少少又有少少咁。就覺得好有質感啊！嗱，咁樣睇唔睇得清楚啲咧？嗱，係咪睇得清楚啲先？而家係未有枝幹啦，又未有葉嘅，咁我就由得佢啦，好淡咁樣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就要摸下隻雀咯噃。嗱，隻雀咧就要講清楚啲先。呢個嗱隻雀個嘴型啦，呢一度咧係咪留咗白咧？係特登嘅。因為咧，每一個個嘴型咧，嗰個嘴咧上一蓋咧係彎少少咁樣吸食物㗎嘛，吸食物。咁咧佢呢個邊咧喺我哋畫畫嗰下呢度咧要留光線，兩邊都留咗少少光線，然之後咧就顯得佢圓嘅。咁所以咧最嬲尾咧我就要攰，睇下乾未先，仲未乾得透啊，未攰得，所以咧就留返下一堂啦。下一堂我先繪個邊俾你睇，邊啲邊係要深啲，邊啲邊係要淺啲，然後畫毛咁咯。下一堂見，拜拜。